Hello， 聽到我聲啊？大聲公嚟㗎嗱。今日好開心啊！人日大家相聚。咁啊，我哋一個新住客嚟㗎，我今日下晝先嚟嘅咋。咁啊，同我班好朋友咁啊聚。趁呢個機會咧，好客氣啦，佢哋叫我講講今年嘅流運。咁我係一個醫生嚟㗎，咁冇瓜葛嘅係咪？咁中醫有啲厲害，傳統嘅中醫咧，略識一二。點解咁講咧？嚟自呢本書，一陣我介紹。嚟自呢本書叫咩咧？《易經》，大家聽過未啊？《易經》大家都聽過啦，好古老，2300篇。咁點嚟㗎？就係周文王啦，我哋個孔子咧，將《易經》發揚光大。咁《易經》咧成為我哋咧，唔淨止係一種思想上嘅文學巨著，仲係我哋咧醫療嘅一個巨著。咁有時間大家介紹下，即係有買廣告咧，可以去個網站咧，咁可以聽一聽中醫同我哋中國文化嘅瓜葛。咁呢個《易經》，咁《易經》嚟講關我哋呢個卯年啊，癸卯年咩事啊？大家知唔知中國嘅年份咧？同我哋一般我哋西方，我哋喺西方啊嗰個年份同我哋2023係咪？2023就係因為我哋以我哋嘅聖人耶穌啊，上帝之子嘅出世而計準，佢嚟計算嘅。但我哋中國冇呢樣嘢，我哋中國咧就係咩咧？以觀天地，因為我哋覺得人喺中間，喺上面天，下面嘅地。咁天地之間就成為我哋咧計算時間嘅一個準則，所以留意啦，癸卯係兩個字嘅，上面就咩嘢？癸，大家都讀過啦，大家仲記得嘛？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係嘛？10個字，癸係點咩？最尾嗰個，即係老神排第10，而卯咧就係另一個啦。就係我哋子丑寅卯第4排第4，即係10加成10同4之間嘅關係。咁當然你要簡化咗佢啦，但係其實呢個關係好重要喎。話咗我哋天同埋地之間點令到我哋人住得幸福安詳。我哋作為一個醫療界人士咧，仲要乜嘢啊？就係平安，保大家平安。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易經》就教咗我哋不但醫人。仲係叫咩？係了解上天嘅變化。今日我哋2023年或者叫癸卯年，原來入邊有個密碼嘅喎。佢介紹我哋咧，天地之間係一種變化變幻。嗱，我講深少少啦。癸係咩啊？係水，大家可能都唔明喎，唔緊要，暫時多先有機會學先再研究。癸嘅係水，係咩水啊？中國好麻煩嘅喎，又分陰陽。癸咧就係陰水。咩叫陰水啊？毛毛細雨，輕輕嘅水，少少嘅水，唔係大水。舊年就唔係啦，係入咩水啊？大水。所以今年咧天氣嘅變化咧，唔係好令大家即係不安。咁而咧木係咩啊？卯係木咯，係對咩啊？呢個木又唔同喎，呢個卯係咩啊？係一個草木、花木，唔係大樹嚟嘅。所以今年雖然咧係有水啦、有木啦，都係屬於咩咧？係好年嚟㗎。不過唔係話太犀利，又唔係大水，又唔係靚木，但係咧都係和諧。所以踏入呢個簡單嘅，我哋用易經嚟睇咧，都係一個好年頭。總比翠牛。咁你再講落去咯喎。第一本書講咗啦，當然唔係咁短啦，但係我精湛啲講深入埋去。第二本書大家要知道就係咩咧？唔知大家聽過未？嘅《黃極經濟書》。咁點嚟㗎？呢本咁怪書嘅？又唔係啦，我哋中國好叻嘅。其實古代好多科學家，《黃極經濟書》個作者咧，大家可能聽過下。咩喺香港嚟就知啦。咩胡哲啊？咩胡哲咧？佢就係少康節，後世人咧仰慕佢，
孔武節啊、同康節啊、乜節隊咧個智慧幾高。咁呢位邵康節先生就將易經再發揚光大。易經係教我哋處理人生事喺唔同處境之下點處理。864卦啊嘛，我哋點樣處理唔同嘅人生嘅處境？呢個深奧啦，有機會再講啦。咁但係今日我講咩健康？原來咧邵康節教我哋點做？原來時間仲有長度，有闊度。佢將宋朝咧，你知道係宋朝人嚟嘅。宋朝咧，佢推翻，去到我哋中國人嘅文化之初。發覺原來有大中小嘅週期喎。大嘅週期咧係365年，60每日喎，360年喎。當然大家都可能分唔到週期嚇。就中咧就60，咁大家都見到好多所謂甲子啊，有啲甲子啦，嗱我就係啦，已經過咗甲子啦。咁即係話60年啦以上啦，60有個小週期，仲有一個咩？就係所謂流年啊。好多風水先生講流年啊，就10年啊，小週期。咁我就當然講唔多啦，詳細啦。但係喺呢度咧，即係引用翻我哋今年用嘅嘢咧，原來邵康先生用八卦，再用呢個情況話聽今年係咩啊？我哋係有一條頂卦，大家話咩叫頂卦？當然大家要再深入研究啦。但係即係話咧係好簡單係好嘅，即係我哋嚟緊時間。但係呢頂卦唔係講今年喎，係整個週期呢60年嚟緊。今年如何啊？2023如何啊？原來都唔係差，都係一個叫咩咧？風火家人卦係咩意思啊？即係話我哋咧，只要行即係人類啊，即係我哋各會要相互，大家呢度大家兄弟姊妹一樣啦，互相提攜嘅話咧，咁就過好啦。家人啊嘛，咁呢個咧，即係話呢個卦咧，即係話今年亦唔係太差。最重要，原來今年係2023係最尾聲嘅係咩啊？係一個叫古卦。呢個卦咩？已經行咗10年啦，今年係最尾嘅年啦。呢啲係乜嘢？大家都感受到啦，就係我哋受 COVID-19 所困擾嘅一個問題。因為古卦就係好多不同嘅或者叫 virus 或者一啲風邪咧所引起嘅疾病，原來困擾咗好耐。今年嘅係最尾聲，大家都感覺到啦逐步開放，而中國都開放，即係話呢個疫症可以遠離我哋啦。但係今年雖然遠離，但係仲係尾聲啊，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啊。應該我就喺明年咧就新天地。咁即係講咗今年，原來天氣方面講大勢啊嘛。我哋而家講緊一個好大嘅，原來會所石即係大氣大嘅勢。無論我哋卦象啦，無論易經啦，我哋講嘅經世書啦，都係講係比較良好嘅。我定心丸先啦。佢話：我普通市民啫，咁深奧我唔理啦，哲學咁深，簡單啲，再讀翻部大家實知，雖然俾研究一本通勝，見過未啊？大家唔知咩叫通勝啊？通勝如果香港嚟嘅一定知㗎，係咩用啦？係幫一啲平民百姓咧了解多啲天文地理。今年我哋都點應付咧？今年大家知道啦，以通勝嚟講咧。通勝嘅作者邊個知唔知啊？作者嚟講咧，喺晉朝已經有作者，一路演到最近咧。如果香港人一定知啦，有位先生叫蔡伯勵，佢家族都係做成編撰數學專家嚟㗎，呢啲係科學家嚟都係。咁佢入邊今年我唔多詳細講啦，但係到對今年嚟講咧，卯癸卯呢年係咩嘢？雙春兼閏月，大家知唔知啊？我哋春都知啦，我哋而家要立春嘅喎。其實講真嚟講，而家唔係過年㗎，2月4號啦，過年啦，未立春。但係咧做定先係咪啊？嘅春天唔止一個喎，有2個喺呢個年尾農曆年啦，12月啦，25號又嚟咗接觸立春，咁兩春咯。咁以前閏點㗎？閏就係做2月，舊歷嘅2月咪新歷。所以今年都好特別喎，今年嘅癸卯年咧好特別，3個特別。第一特別嘅係
係雙春兼閏月，仲有咧所謂夾住，我哋有俗語叫咩？兩春夾一冬，因為我哋冬天今年冬天啊，啱喺兩個春天中間，代表乜嘢啊？有俗語去講，當然呢個當參考下啦。兩春夾一冬，十欄九蒿，即係以前牛欄咧攔住啲牛啊嘛，10個欄入邊9個空嘅，啲牛就行出去做嘢，代表咩啊？代表我哋農業，當然呢啲唔係社會啦，但係暗示出咧我哋嘅生活咧經濟環境咧係改進咗。雖然頭先講病症咧，即係最後一年啦，但係咧改進咗。仲有一樣嘢喎，如果大家如果係有興趣知道多啲即係啲娛樂嘅嘢啦，入面咧有醫學嘅條件嘅喎，可以咁講，呢個天氣影響我哋嘅生活。我作為一個醫師啦，如果冇健康嘅，你咩財富都冇用，即係個人睇法嚇，大家應該同意吧？如果健康都未有啦，你講其他嘅願望即係冇意思，所以最緊要係咩？健康。咁而健康點啊？如果天氣就離開咗，我哋要順天應人，知道天氣嘅變化。而家都好多人知道啊，我哋地球啊開始變啦，氣候變化啦，大家都開始變，都明白天氣嘅重要性。而古代人咧一早就而呢本咁嘅通勝咧，入面好簡單就講俾我哋聽，原來今年除咗第一個就係我哋雙春兼閏月啦，仲有咩啊？原來今年我哋今年係即係唔係2023啦，癸卯年咧，要再重複翻嚟。頭先講過啦，世事會喺度不斷輪轉啊，有唱歌呢個啦世事不斷變噶嘛，一路輪迴，不斷翻轉頭。原來要翻到今日，可能我同你都唔喺呢個世界，係差唔多2000年之後，1260年之後翻到今日，一樣嘅天氣，一樣閏月。呢個咧就係上天嘅一個轉化，即係話環境影響之下咧，我哋咧一定要順天應人。如果你唔識避禍咧，就自己受咗災害。好啦，今日講到實際啲嘅嘢，你講2本書、3本書咯喎，最後本書咩書咧？大家聽過未啊？九宮飛星有冇聽過？好多術數家都用嘅。咁呢本書係邊個作出嚟嘅咧？咁勁嘅，然後大家翻查下咧。佢作者就係漢朝一個先生叫張衡，我唔知乜水喎。張衡係科學家嚟，啲科學家地震儀，而漢朝咧已經開始發現咗地震儀，可以測量咧地下有震動，呢個已經係肯定嘅事，亦係我哋中國人咧好有福氣嘅，有個咁嘅科學家。咁呢個九宮飛星咧，就佢發現出嚟。咁當然佢嘅生平係再為講啦，但係我哋主要集中就係今年我哋應用咗九宮飛星嘅解下，我哋所謂今年應該邊個避凶好嘅催財所謂啊。講嚟講去，我中意嘅咩係健康。講健康喎，梗係唔好病啦，係嘛？咁點唔病法啦？原來九宮飛星就話俾我聽。今年個方位小心啲啦！當然我哋唔好太迷信，但係咧當係參考亦冇錯。咁大家可能都聽過咧，如果睇電視或者都知啊，今年最唔好嘅地方喺邊度啊？大家記得有冇印象？就係西北位。如果西北位，如果你冇坐喺度開門啦，或者咩剩咧，呢個喺我哋呢本書咁講咧，小心啲啦！對今年嘅人咧有少少傷害，即係點講啊？佢個名詞叫咩？叫五黃。咁五黃當然冇啦。幾個話都重要喎。第二個小病，呢個大我叫咩？叫大病位。第二個小病位喺邊度？係東方。如果你冇坐喺呢度開正對正東方，咁咧小心啦。可能今年個有少少病，因為病符就喺度啦。即係可能要揾醫生睇醫生咁呢啲當然我哋用今日科學嘅睇法咧，當參考而嚟。
但係亦不能不話，因為我哋中國有2000幾年歷史，呢位張衡先生係一個科學家嚟嘅，佢亦將呢個九宮飛星嘅概念咧話俾我哋聽。咁而衍生到而家咧，好多不同嘅即係術數者啦嚇，都利用呢個方法嚟救。但係我哋要明白就係、是，如果呢啲明白個做操作話咧，其實並唔係話係必然嘅事，係你係點樣去平衡。等於我哋學中醫一樣，人點會病啊？喺中醫嚟講，因為你唔平衡咯，係唔 balance 一樣。你個屋企你環境都一樣，點解出現咗問題咧？原來就唔平衡。咁呢個平衡點走出嚟啊？等於而家世代開始而家就呢個環境研究學，其實佢哋都係一樣嘅，佢哋將世界搞平衡，冇過多利用物資，咁就人類咧就幸福啦。咁呢度太遠啦，其實就係講一樣，我哋理解到原來呢4本書啊，就教咗我哋點樣趨吉避凶，點樣避免我哋咧譬如喺我嚟講角度就係最緊要健康。你健康有啦，其他都要有；健康冇啦，其他有都係即係唔怕講，即係短暫。咁而如果你今日坐喺度大家聚嘅話咧，就希望咧就通過呢啲人咧，大家傾下偈啦。希望明白到就係健康重要，同埋咧喺個方位氣候，因為我哋記得人咧喺天地之間咧，唔可以否認嘅即係嗰個空氣或者天空或者叫環境影響人生。如果你間屋、你地方、你空氣、你嘅天氣唔好嘅，你都受害。所以咧，我哋所謂傳統嘅一啲術數咧，就係希望利用我哋嘅天氣，減低佢衝害性。除咗天氣之外，點咩？仲有一樣就咩？人性，個人嘅想法、mentality。嗱呢點咧，會扯得咁遠嘅，其實唔係啊。其實喺中醫嚟講，呢個亦係一個人嘅一個天氣。呢個點不過咧喺人哋身體入面，避免呢出現咧，咁你個病少咗咧。咁呢個關我哋而家流年咩事啊？絕對關事。一個人如果好 negative 嘅，比較負面嘅，諗得唔好嘅，負能量，佢幾好都好啦，擺位幾好都好啦，效果都唔理。所以呢一個類因素咧，喺我哋古文入面書入邊咧都講過出嚟。所以我哋今日聚咧就請睇咧初七日子咧，大家去享受下呢個節氣氛之外咧，希望可以大家明白健康嘅重要。而通過我哋一啲簡單嘅所謂或者叫風水啦，或者叫運程嘅研究咧，希望掌握一時間短暫啦，不能講得太長啦。咁但係入邊咧，如果聽過明白嘅咧，就多揾啲資料。頭先提供過啦，4本書，一本係《易經》，一本係《黃帝》呢個《黃帝經世書》。第3咧就係好豐盛，第4咧就係呢個九宮飛星。咁當然啦，如果冇學習過咧係困難啲嘅，但係如果睇過咧亦唔係困難，即係可以互相研究下啦。咁而最後講啦，今年要注意乜嘢咧？我覺得今年最重要注意嘅咧就係氣候，因為今年係乜嘢？大家都講雙春兼閏月啊嘛，但係冇忘記喎，今年特別喎，今年咧真正好多水咧，因為雖然係季水、季水啦，季水卯庚卯年咧，但係水佢咧喺嚟緊嘅秋天咧係冇水，少水，水係只係集中喺春天同夏天嘅。咁所以留意下咯喎，呢樣嘢都影響到。如果當然我哋唔係做農作物啦，但係影響到即係農業發展嘅時候咧，都係對人嗰個糧食供應咧都要小心。咁呢個咧大家都明白。而今年最重要係咩咧？我雖然話你講都唔係太差，但係未到好。因為呢一個年咧，呢個深啲啦，呢個係一個術數上講啊，叫金箔金，咩意思啊？即係等於假金。咩意思假金？等於大家咧買金飾咧，有啲金老虎啊咁嘅，佢撲啲金上去嘅，
或者你去泰國同你撲啲金喺個佛祖度咯，咪真係成日嚿嘅金嚟嘅，即係講得冇聽啲，即係虛嘢咯，虛假嘅，表面好，所以今年佢都係表面好嘅啫，實質並非如此。睇明年啦，明年就開始嚟行另一世新嘅年，咁所以但係相對嚟講比舊年已經好啦，因為疫情減低咗，活動咧開始好翻，但係健康咧留意啦。有嗱，好似講多一樣嘢大家聽下分享下啦，你大家聽過未？小寒，你聽過小寒？我中意有24節啊嘛，有小寒有大寒，聽未啊？小寒、北寒、看大寒，大寒、北寒、看咩啊？春寒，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今年嚟，大家唔知記得啦。我哋今月嘅5號啊、20號啊，一小寒一大寒。都唔係太難，相對以前。但係點解今年特別啊？因為今年我哋嘅有倒春寒，大家唔知咩叫倒春寒，即係話咧，今年春天及4月就會凍一凍呢個天氣，所以唔好以為好啦，熱暖翻啦，着少衫啦，就冷親啦。咁呢啲點特別地講，呢一點咧就係今年呢個氣候變化，留意啦。我哋就要留意氣候變化嘅話咧，咁我哋身體咧受到保障，咁就起碼唔使揾醫生啊嘛。有句説話，大家可以聽下，少時就唔養生，老來睇醫生，咁啊益咗我啫喎。但係最要就係你肯去知道自己健康重要性，而健康重要性唔係單係食嘅，係要按照埋咧我哋個大氣候環境、天氣變化。所以一個傳統中醫咧係一樣要知道究竟頭先講嘅術數嗰啲嘅一啲資料，咁咧就幫到病人啦，幫到自己咯。今日咧就時間限制啦，咁我哋講講嘅啫，就希望大家咧趁住呢個時間咧，我希望可以帶到信息俾大家，健康嘅重要。多謝大家。好嘅，唔該晒啊！有聲嘛？